大家好，我係二娘阿文啊。3、4月份嚟到我哋斗門二娘呢度咧，除咗食雞，仲有啲咩好食咧？嚟帶大家去睇睇。3、4月份唔使講噶啦，黃沙蜆，我哋斗門有黃沙蜆之鄉嘅稱號，所以呢啲蜆全部都好肥嘅啲蜆啊。嚟到斗門呢啲地方，肯定食河鮮，啲河蝦隻隻咁大隻，全部係嗰啲自己去裝嘅，揀咗啲大隻嘅出嚟，幾大隻。青菜呢，依家就係食空菜嘅時候，空菜即係通心菜，啲白通菜，椒絲腐乳炒。食厭咗嘅話呢，可以揀下我哋嘅板藍根，板藍根可以上湯，亦都可以蒜蓉炒，好嫩嘅，全部都剪晒頭，係得咁多嘢嘅啫，好清甜嘅呢個板藍根可以試下。所以點解咁多客人中意嚟我哋二娘食飯呢？除咗個雞係必點嘅，我哋二娘嘅所有原材料都係應季嘅，當季最新鮮嘅材料，最肥美嘅原材料，歡迎大家過嚟二娘用餐。